喂，老妹啊，講啊，喂聽到。喂，你揾我啊？嗯，係有咩事啊？而家屋係起唔到噶啦，你恢復翻屋起唔到嗰啲，你向村委、向鎮政府嗰個中字部門反映咯，睇佢哋幫你可以調冇用解下嘛。冇用，個個踢皮球。咁係你喺屋係你要村你自己村揾錢委見到我係兜路行嘅。咁係你個符合條件喺村委佢就俾地你嘅喎，係你符合條件有地你就可以攞地起嘅喎。至於起屋係七錢嗰啲係點樣整係你要自己靠自己能力賺錢去起嘅喎。而家地皮都未俾翻我。地皮未起翻啊，咁係村委嗰度調解。上一次嗰隻芬姐咪話冇調解到。嗰邊個地係你親戚嘅話，可以係幫你調解嘅，話要你配合噶。上次講得好清楚啦。係啊，你係攞人家4方係冇？原先佢話8個方嘅，好離譜好離譜嗰隻。然後我後尾揾村委，你嗰日喺度揾村委，佢先話改話四個方，又轉頭話冇講過8個方。佢講佢話8個方嗰陣個錄音我都仲有喺度，轉頭就可以唔認。而家講係4個方，咁4個方我上次聽佢村幹部係咁講話，係佢親戚嘅話，你好聲好氣同人家講，係溝通下睇下可以俾嗰4個方，你係咁講係冇上次啊？冇嘅，多餘嘅。佢當時我八個方嗰陣，佢哋已經係俾晒面色我睇㗎啦。而家冇講8個方，講4個方咯。佢咁4個方咧，你個阿叔到時候過年翻嚟過年噶啦，到時候睇下鎮政府啊同村委嗰啲再係組織幫你調解下啦。我哋只係可以建議佢，因為啲唔係我哋嘅職責，可以建議佢係睇下可唔可以係調解一下。係啊，至於調解成點咧，到時候睇下再傾過先知。而家係啊，仲有而家佢哋都唔認，個個都唔認，就咬住我俾。我而家拼多多仲欠咗成600幾蚊，我邊嚟嘅錢俾？之前就已經俾咗1000㗎啦。咬住你俾咩啊？俾地皮錢咯。地皮錢啊！到時候等佢翻嚟組織下調解之後睇下隻地。而家唔係調唔調解嘅問題，就算呢一鑊調解過，同人講你個困難咯，睇下可唔可以叫佢俾你啦。你聽我講清楚，唔係調唔調解嘅問題，係就算呢一單過咗之後，仲會有無數單㗎啦，因為已經拗咗好耐㗎啦。咁係遇到咩問題就解決咩問題啦，以後未發生嘅事就冇使而家下結論啦。咁你自己要有錢先起得到屋㗎喎。我嘅工資都未拎翻嚟，問題係要靠你自己個能力先得㗎喎。上次申請賺錢先有。上次申請種菜嗰啲嘢，你知啦，睇過㗎啦，你哋。我工資攞得翻未啊？你嗰啲工資過去啲事唔清楚，我建議你又有流動能力嘅，我建議你又喺嘉益揾份工作，又邊又得閒又可以喺屋，又可以工作有工資可以賺錢係生活。如果存到有錢，你都仲可以有錢起樓啦，係咪啊？而家塊地皮都未寫翻我個名個個都可以過嚟話嗰塊地係佢嘅。地皮嗰度係你點搞？我睇下建議鎮政府嗰度同村委嗰度係組織一次傾先咯，到時候你又出嚟村委咯。你覺得點樣啊？我而家覺得好攰啦，拗咗好耐噶啦。你恢復翻我個護照先啦，冇護照嘅話，我邊嚟嘅錢？住嗰度有螞蟻喎，咁你又要注意衞生先得㗎。之前你住喺你當時乜嘢都冇空嘅嗰陣都，你見我下邊嗰個視頻啦，啱到嗰陣，成間屋空㗎，邊係咩衞生問題啊？
係我話你之前嗰間屋啊，好似之前你係住喺舊屋一樓嗰度嗰度啊嗰邊啊，就係住喺你阿爺隔離嗰度一樓啊，哇咁邋遢，有冇搞衞生啊？哇，好心！你睇下羅定啱拉我翻嚟嗰陣，佢啱從啱第一次拉我翻嚟嗰陣，住喺嗰邊嗰陣，佢翻過去影嗰啲污糟邋遢得多啦，我已經用咗成幾日搞衞生噶啦，全部嗰啲嗰啲咩網嗰啲。蜘蛛網啊，嗰啲乜成地垃圾，我已經清咗成幾日㗎啦。你對比下先好冇先，唔係咁講。咁啊，之前嗰個做圖片我冇睇到，但係後期你住嗰時候我都睇到好多垃圾㗎喎，好亂㗎喎。我已經清到唔想清啦，清到攰啦。個清垃圾已經清咗幾日㗎啦。你住啲地方咧就係、我哋只可以係建議溝通，人家係真係因為嗰啲都係要你個親屬啊，你阿媽啲去關心你嘅啲住嗰啲問題咧，唔係我哋安排嘅，我哋可以建議你溝通下，同你家屬係唔係咁？而家溝通唔到，佢哋根本唔我就係純理。屬係幫你關心你個角度嘅咋。佢哋根本唔理。我就覺得只要我一開工就走過你留人。關心你幫助你個角度去講嘅咋。我就唔需要乜 Q 嘢幫助啦，恢復翻個護照就得啦。嗰啲人你去問你去問大哥，係你之前喺深圳啊喺香港啊嗰度做過咩事嘅話，你自己又清楚，你問翻當地嘅部門係。你唔好扯咩當地嘅部門啦，所有嘅嘢都會揾翻戶籍地嘅部門嘅啫。我去揾過㗎。我限制我護照嗰陣，我去揾過深圳嘅、廣州嘅、省級、市級、省級嘅，都揾過晒啦，都話叫我翻戶籍地揾㗎咋。你而家又叫我仔去嗰邊揾。你當時違法犯罪地。我為乜嘢法犯乜嘢罪？你講清楚啲。又涉嫌偷渡，又喺深圳嘅。我點解要偷渡？我想問下，我點解要偷渡？係個人自己個行為都清楚啦。咁你自己做過咩行為？你自己清楚啦，係冇？你講出嚟，我點解要偷渡？咁你自己係咪我想偷渡？當時你係點解偷渡嘅時候，查處個機關都係深圳噶嘛？我點解要偷渡？我想問下先。你係自己涉嫌尋人之事嘛？你自己冇遵守法律法規在先啊嘛？咁人我為咗邊條法律法規？尋人之事嘅標準係乜嘢？我想問。你得閒嘅話去下街。我唔想得閒去咩街啊！一係你解釋，你話你解釋嘅。我而家係上班時間，我有我嘅工作嘅。你嗰啲問題，你嗰啲情況哦，你親自到派出所，我叫民警詳細同你解釋清楚。因為我又比較忙嘅，電話又冇方便同你細講。你親自去到，我叫佢攞埋法律法規，攞埋依據同你講啦。你要了解清楚咋？你叫我問你嘅，你話如果乜嘢唔識噶問你啊嘛？佢哋冇話問佢喎，佢哋淨識話佢哋唔識啫喎。咁你話要詳細要當面同你講嘅，你就可以去到派出所同你詳細分析講清楚都冇問題。因為我係有我冇啊，佢哋淨話唔識喎，淨係你話我可以問你咯。係你又可以問我係得閒嘅前提下，但係你話要解釋詳細嗰啲法律法規解釋清楚嘅話，你就可以去到加一派出所，我叫民警當面同你詳細解釋清楚。佢哋個個都話唔知嘅啫喎，我揾過喎，係啊，我有揾過喎，我都有問過佢啊，我為咗邊條法律法規我點？揾楊警官啊！係啊，係公安機關做嘢都係依法依規嚟做嘅，按照法律規定嘅。我都喺警察局，我問你嘅話，我都喺警察局問過佢哋。然後呢，
冇人俾得到解釋我嘅喎，淨係踢皮球啫喎。到而家屋又整唔到，住嘅地方。咩個可以解決到你唔係話咩可以解決到你個問題，你要對應個職責。比如好似係講你講你塊地咁喺屋咁，嗰啲都唔係我嘅職責，我點幫你解決得到咧？係咪？嗰陣你有困難，你既然同我講到，我係出於關心你嘅角度，我可以係幫你同鎮政府啊、村委反映一下，具體解決問題都要係你去揾翻村委、鎮政府㗎。我揾咗啦，個唔理啫嘛。係啊，咁係有道理，佢就會理嘅，係冇。即係我邊度冇道理？你講下咯。咁你要問翻村委，佢會同你解釋噶咯，因為嗰啲唔係我哋嘅職責。村委都唔睬咧。嗰啲唔係我哋嘅業務範圍，我解釋唔到，超越人家嗰塊嘅業務範圍俾你聽。村委唔睬啊！黃彩芳一問佢雞腳咁。你有冇去鎮政府嘅中字部門反映下？鎮政府嘅中字部門啊。你唔好同佢話邊個部門啦。以前細個嗰陣，我翻嚟攞屋嗰陣，你哋個所有部門我都去過揾過㗎啦。咁你嗰度有矛盾糾紛啊嘛？我建議你去。我唔需要咩矛盾糾紛，我就唔想有扯咁多啦。恢復翻我自己嘅護照嗰啲，我自己出去打工，反正我而家冇屋住。你又唔會話俾錢養我㗎，係咪先？你係要恢復部門嘅話，你就去揾翻係出入境嗰度問清楚。我問過佢哋，你使唔使我俾埋我問佢出入境嗰啲人點講嘅視頻俾你睇啊？個個踢皮球喎，個個話唔知喎。咁你自己做過咩事？你自己最清楚啦，係冇？我清楚啊。咁係應該係深圳、香港嗰啲警方都同你解釋清楚咧。你當時喺香港做嗰啲行為。香港警方冇話我做咩，冇話我做咩唔啱喎。佢淨話我冇帶身份證，冇出示身份證。而呢一條你又拉我啫喎，包括晒佢俾你嘅所有資料都係只有呢一條啫喎。咁你喺香港當時係做咩嘢㗎？爭取上街爭取新聞自由，有咩唔啱？曝光黑色產業鏈有乜嘢唔啱？咁你係咪做啲其他行為啊？仲有做啲敏感嘅事項啊？你講清楚啲咯，點樣敏感咗？咁應該係你同我講清楚，因為當時啲行為係你喺香港做嘅，係啊，我又喺呢邊，我又唔清楚具體個更詳細嘅細節，你更加清楚啊！你哋所有記錄都有，你話唔清楚，我清楚啲，你哋拉我㗎。拉你哋係深圳，因為你涉嫌尋人之事，佢係行政拘留你嘅，我哋係尋人之事，我阻到邊條？我阻住邊個行人？我係咪阻住邊個行人啊？你嗰啲行為，你當時，如果你當時深圳係冇同你解釋清楚，你仲係理解冇夠詳細嘅話，你當時冇人同我解釋過任何嘢。佢點解要拘留你？點解話你涉嫌尋人之事？你就要問翻深圳個公安機關同你詳細解釋清楚，係啊。村委幹部話我咩啊？村委話咩？爭取新聞自由係危害國家安全，係咪啊？具體要睇細節，睇你喺邊度爭取，睇你做個具體嘅行為有冇。我係咪就係中國爭取嘅？單憑講幾句話就可以認定嘅，仲要睇你做出個行為嘅，仲有個行為嘅危害性㗎。我嘅行為有咩危害性啊？危害咗阻住人行路啊？定係點樣啊？係幾時係有時間嘅話就到下村委或者街一派出所啦。係啊，你既然係想話第一個係你嗰塊地係冇？
我而家已經唔想請咩地啊，反正都有各種辦法，1萬種辦法，話叫我俾翻我嘅地，話仲要我割翻俾佢嘅。唉，我建議你啦，你而家就冇使糾結咁多過去嗰啲事啦，你而家就要做好未來啊，點樣去生活？你既然係想喺屋，你就先賺錢先，你可以咁恢復翻我護照咪去賺錢咯。你去賺，你去賺錢，你計劃想去邊度賺錢啊？我就想同你係分析下，你計劃去邊度賺錢呢？比如你又冇有親戚，冇有符合係喺外國喺境外逗留好長時間嘅條件，你只可以係以旅遊嘅方式出去都幾日，又要翻嚟，係點樣去賺錢係工作呢？我打個比方咁樣同你分析下哦。呢個你就唔好理。係啊。你要明白喎，你係喺嗰個期限內出去嘅話，係要翻嚟嘅喎。好似我哋平時咁去香港啊，去外國旅遊咁，都係有一定時間好短嘅喎。旅遊簽證啊，咁你點樣邊個話賺錢呢？邊個話俾你知淨得旅遊簽證㗎？好多地方係有種簽證叫打工旅遊。打工旅遊你有工作先得啊！梗係有工作㗎，大把人請我，大把 offer 㗎，使唔使 send 埋 offer 俾你啊？有咁容易咩？容唔容易？呢個係我哋唔係所謂嘅。我都建議你從實際出發啦，係啊。講真，我講嘅話好實際嘅。我英文水準亦都唔會差得去邊。我亦都冇話嗰啲語言溝通嗰啲。我了解清楚先咯，我了解清楚係詳細係點個，我到時候再覆你啦。到時候係幾時候？了解清楚先啊嘛，因為係啲我都要去有關部門了解下噶。咁大概幾時會有答覆？大概有啲唔係呢個啊，我要問下先喎，因為呢個唔係我個職責，話可以話係限制你啊，話係恢復你嘅喎。因為呢個唔係我個職權嚟嘅，你明白冇？我淨係可以幫你問下、了解下。個個都係咁講嘅喎。咁我係咁嘅啦，因為我冇咁嘅權力，出入境又唔係我管嘅，係咪啊？我建議你啦，都係向未來睇，認真安心咁係認真工作，好好賺錢，唔好話諗個咁假大空個想法。每個人生活啊，工作都唔容易嘅，冇咁容易話不勞而獲嘅，咁輕鬆。不勞而獲，你講呢句話真係離晒譜啊！喂，我八九歲打工，我有陣時一日打2份工，一日先瞓得個3、4個鐘嗰陣，你哋唔知嘅話，我使唔使俾晒所有證據俾你啊？唔使攞妹，我就聽，我就知你自己講嘅9歲去打工，我又好同情你個遭遇，所以你有時候問到我啊嗰啲，比如係手機，我都積極咁同上級溝通，幫你攞翻，因為你話你手機仲微信仲有錢嘅，係咪又知道你？都係微信呢個仲係俾封緊㗎，一直都登唔上，登唔落。一直登唔上，咁我啲原因我唔清楚啦，係啊。你揾騰訊，你揾微信公司問下咩原因啦？係啊，所以我又好同情你個遭遇，咁細個又出咗去，而家咧翻嚟嗰度你又咁
你又咁積極咁想起好間屋，即係喺我個角度啊，我可以幫你嘅，我都已經好盡力咁去幫咗你㗎啦，包括係叫係鎮政府啊、村委啲關心你啊。關心我，見到我飛腳咁行快啲咧，走開咧。係具體唔知啦，咁咧我之前又同佢講過嘅，等你阿叔到時候翻嚟係再傾清楚之前我哋塊地嗰啲係咩回事嘅先，所以咧要等佢翻嚟當面傾過先得嘅，有好多嘢啊。你嗰度上次講話係4平方嗰啲地佔咗人家係冇，我又建議村委啊、鎮政府啲度係幫你溝通下噶哦，因為啲又要佢係佢個職能，唔係我哋嘅職能嚟嘅，係啊。係啊，老妹係嗰個情況，到時候了解清楚之後再同你講啦哦。我而家又有啲其他嘢要做嘅，係啊，得閒再同你傾偈啦哦。嗯。好，拜拜。拜。